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天 Sir。咁今個 chapter 咧，我哋講皮革修復嘅程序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個表先啦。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咧就話要判斷下嗰個係咩皮。咁我哋成日講咩皮嘅意思係咩咧？吸水啊，定係唔吸水啊？相識啊，定係唔相識咁樣嘅。咁啊，經過咗之前嗰個 chapter，大家都認識咗唔同嘅皮革啦。咁應該都識分吸水定唔吸水，或者係相識唔相識嘅咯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修復嘅咯喎。咁我哋會點樣比較咧？咁啊睇睇就話本安格啦，第一個半本安格啦。油蠟皮啦，咁呢三類嘅皮咧都係吸水性嘅，而且都係雙色嘅。咁我哋咧就首先咧就會嘗試用一個咧叫做 BOM 叫做保濕軟膏啦，或者有一個叫做皮鞋嘅顏色修補乳膏啦。咁兩個都得嘅，雖然佢叫皮鞋，其實就話佢嘅功用其實可以用喺一啲吸水性嘅皮嘅，咁而可以保持到佢嘅手感咁樣顏色手感，咁呢個係最重要嘅。咁所以就話吸水性嘅皮革，我哋會先考慮嘅第一件事就會用皮鞋嘅顏色修復軟膏，咁個名咧叫做 Sue Restorer 嘅。呢個係第一步，我哋會嘗試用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唔得，效果唔好咧，我哋就會用皮革顏料啦。咁啊 Leather Colorants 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哋唔一開始就用皮革顏料咧？咁因為一用咗皮革顏料，咁啊就有覆蓋性，咁啊會膠咗，冇咁叫做手感冇咁好嘅。咁所以咧就話我哋先希望就話用一個叫 Sue Restorer 嗰個保濕軟膏，令到佢可能可以修復先。咁當然咧，有啲情人一開始可能穿咗個窿咁樣，或者要叫做修補，要用 filler 嘅填充膏嘅話咧，因為嗰啲填充膏係一啲叫做膠咁嘅嘢啦，咁你一定要用呢個 leather colorants 皮革顏料咧去做覆蓋嘅。咁所以咧就話第一件事記得嗱，我重複咯喎，睇下佢吸水唔吸水嘅。如果係吸水嘅話，我哋就會嘗試用保濕軟膏，可唔可以修補到？如果唔得，咁我哋就決定會用皮革顏料啦。咁好啦。跟住咧就會睇睇另外兩種咧就係叫做塗色皮革啦，雙色嘅塗色皮革啦。咁呢啲都係唔吸水嘅。唔吸水嘅話，咁一定會用顏料皮革顏料噶啦。咁呢個表其實講啲咩咧？即係話如果去到終極嘅修復嘅話咧，就一定會用皮革顏料掩蓋性嘅，將舊有嘅一啲傷痕啦咁樣叫做掩蓋晒。咁如果一去到皮革顏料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走一個叫做皮革修復嘅程序啦。好，我哋下一張 slide 咧就睇睇整個皮革修復程序，咁會用到啲咩產品做啲乜嘢嘢咯喎。我哋總共有4個程序啦，皮革準備啦、皮革修補啦、補窿咁樣，例如顏色嘅配對啦、塗層嘅保護啦，呢個保護嘅意思係保護翻啲顏色咁樣嘅。睇睇皮革準備做啲咩嘅喎？準備嘅意思即係話，譬如清潔好佢啦，然後去膜啦，充分去膜啦，咁用我哋嘅皮革強力去膜劑啦。咁點解一定要去膜咧？話去膜呢個程序非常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因為佢要將原本嘅一啲塗層咧破壞咗佢，令到我哋嘅顏料咧黐得實耐用啲嘅。咁呢個係非常重要，大家要嚟緊我哋都會再詳細講噶啦。另外就話我哋有一個叫做 leather stain remover 啦。咁如果嗰啲污漬比較簡單少少，即係喺一啲表面嘅一啲污漬，或者係有少少一啲顏料轉移，但係又唔係好深入嘅咧，咁我哋會用一個叫做皮革污漬去除劑嘅。呢個就嗰個叫做佢又唔係水性，佢係一啲溶劑性，但係就話又唔係好強嘅，咁可以清除咗表面一啲污漬咁樣，又唔需要去到去膜咁嚴重咁樣嘅。另外就話我哋會睇睇個皮革有冇一啲叫做油脂啦，有油脂嘅話我哋會去油脂啦。咁我哋有2個產品嘅，一個咧就係油脂污漬去除液，咁呢個液體嘅；另外一個咧叫油脂污漬去除膏。咁我哋通常咧就先用液體嘅先，然後再用膏咁樣做嘅。詳細我哋會再解釋噶啦。另外就話如果係墨漬，所有都係因為同墨漬有關嘅，咁我哋會嘗試咧用一個叫做專業皮革墨漬去除劑。呢個墨漬去除劑之前講過啦，呢個水性嘅咁但係就話個效用咧就話，如果個墨漬好耐啦，基本上你都清除唔到，或者清除到嘅話，你都破壞咗下邊嘅顏料同塗層。咁我哋亦都要走一個叫做配色啦、修復嘅程序嘅咁樣。呢個啦 Leather Revive 啦，皮革回軟復活劑啦。如果好老嘅皮革啦，例如30年至40年咁樣，已經乾晒啦，即係乾嘅意思油脂已經揮發咗好多，好容易脆啦、爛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個叫做皮革回軟復活劑咧，令到佢咧增加翻佢啲油脂，令到佢變韌啲，唔會咁容易脆嘅。下一個就話我哋就會用逢係每一個修補，你見到皮革纖維嘅話，你都會用一個叫皮革成膜劑嘅。點解咧？皮革成膜劑咧就要嚟將皮革嘅纖維咧加強咗佢，加強皮革嘅纖維，令到個底我哋叫 base 咧都係比較結實嘅。咁結實嘅話，咁你喺面頭打磨冇問題啦。
另外就嗰啲顏料會喺表面都會黐得實啦，咁樣即係咁樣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用有2種填充膏啦，去補咗佢啦。咁一個叫 Heavy Filler 啦，咁呢個咧就通常要嚟補窿嗰方面嘅。另外一個咧就叫做皮革柔性嘅填充膏喎。咁柔性嘅意思即係話佢比較有彈性啦。通常補啲咩地方咧？就話呢個手袋嘅手腕啦，因為成日有摺痕嘅，咁就會用佢啦。又或者係一個坐面，譬如你梳化嘅坐面啦。咁成日坐落去就摺㗎啦嘛會，咁我哋都會用一個叫做柔性填充膏，因為佢嘅彈性比較好，冇咁容易爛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成個第2個程序咧就完成咯喎，咁修補好啦，用砂紙又磨平啦，磨平咗，咁我哋就會上色㗎啦。咁當然啦，第3個程序就要配好色先嘅。咁呢個配色咧，我哋會有另外一個新嘅 chapter 咧，會講點做配色。假設配好色啦，配好色之後就話我哋會確保啲我哋嘅顏料同埋個皮革咧黐得實啲。咁我哋咧就會加2個嘅產品，一個咧叫做顏料助黏劑，溝埋膠聯劑，2個一齊溝咗，然後搽咗喺呢個皮革同埋顏料之間。咁樣嘅話咧，令到咁跟住咧，我哋先會噴個顏料上去嘅。即係例如你皮鞋嘅一個面咧，你每行一步咪會摺嘅。咁呢個位置摺得多，咁顏料就好容易甩啦。咁我哋為咗增加個耐用性咧，就會一定會用一個叫皮革助黏劑加膠聯劑 X 咧，2個溝埋佢做一個底漆咁樣，令到顏料黐得實。咁好啦，跟住就上顏料啦。上完顏料之後，咁我哋就會上一個叫 finish 嘅嘢啦。finish 咁皮革塗色啦，我哋叫做咁塗色咧有唔同嘅一個叫光澤度嘅。咁視乎你嗰個成品係咩光澤度啦。咁我哋揀個適合㗎啦。咁而用一個皮革塗色之前，我哋又會考慮個耐用性、耐磨度啦。我哋叫做咁例如係汽車嘅坐面啦，或者係梳化嘅坐面咧，我哋都會成日坐落去咁磨㗎喎。咁譬如你架車啦，車一開車咁你個坐面就會喺度磨㗎啦嘛。咁會點樣咧？我哋就為咗增加嗰個耐磨度、襟用啲，咁我哋咧會將個皮革塗色咧溝一隻產品叫做膠聯劑2Co嘅，環保型啦，2個溝埋佢之後咧，嗰個皮革塗色咧就會襟用、耐磨好多啦。咁可以冇咁容易爛啦，即係保護到，因為咁樣耐磨嘅話就保護下邊嘅顏色啦，咁樣咯。每個步驟咧都需要係跟足個程序嘅，每個步驟咧其實都係有用嘅。其實呢個頭先都講過啦。嚟緊咧我哋會有啲個案嘅分享啦，實際操作上應該點樣做啦咁樣嘅。最後咧就講一講啦，我哋有個備註啦。如果係2層皮嘅話，因為表面係一層膠嚟㗎嘛，淨係用酒精清潔劑就得啦，就唔用去膜劑，因為去膜劑太強啦。如果貼膜皮嘅話 ，bycast 啦，我哋叫做貼膜皮咧，我哋淨係用皮革去膜劑，就唔用酒精嘅。呢個咧就大家要留意啦。但係講開又講啦，我哋喺香港做咗維修咁耐咧，其實都好少見2層皮或者係貼膜皮，呢個係比較少啲嘅，係啦。好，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